我哋移民澳洲已經17年啦，而我經常覺得自己仲係完全好迷茫。我同太太同埋6個月大嘅仔喺冬天中間嘅時間嚟到呢度，我哋識好少英文，嚟到之後就發覺同我哋預計嘅係好唔同嘅。每日生活嘅事情都係好艱難，買雜貨啦，去銀行啦，同埋點樣睇個時間表搭火車啦。但係當時我哋好年輕又興奮，同時好有決心咁樣喺呢度過個美好嘅生活。漸漸生活變得好容易，我哋喺社區度仲結交咗一啲嘅朋友。我揾到工做，同埋太太好中意我哋間新屋添。我哋嘅前景似乎一片光明。喺嗰陣時，雖然我哋係喺一個新嘅國家面對一切嘅挑戰，但係我哋就好開心。我哋仲憧憬到未來嘅生活，同埋喺短短幾年我哋嘅生活會係點樣樣。當我哋嘅仔4歲大嘅時候，佢仍然唔識講嘢，亦都唔識得同其他小朋友一齊玩。我打個電話俾住喺故鄉嘅媽媽，佢就話男仔係咁樣樣噶啦，男仔比女仔發展得比較慢嘅。我個仔冇事噶，咁我就信佢啦。但係我太太就堅持話個仔有問題。我知道個仔唔聽人講，同時又有啲小頑皮，但係我只喺度諗，男仔就係咁噶啦。有一日我收工翻屋企嘅時候，我從未見過太太咁心煩意亂嘅。佢話佢唔知道點樣處理個仔，個仔硬係唔肯望住佢，唔對佢笑。佢話同個仔好似溝通唔到咁樣。我就話呢個唔係個仔嘅問題，你應該教佢點樣做。我做咗成日嘢，我交賬單又盡晒父親嘅本分，咁點解你唔可以做好你自己個本分呢？我諗翻轉頭，我嗰日點解要對佢咁刻薄呢？當我個仔要翻學嘅時候，我就諗翻學就可以解決一切嘅問題噶啦。喺佢開學冇幾耐，老師就話俾我哋聽，我個仔喺社交互動同埋溝通方面都有困難。我記得自己咁樣諗，我都係咁啫。我係一個新嘅澳洲人嚟噶嘛，我講英文都唔係好好啫。不過當時老師就提到自閉症，而我嘅心就喺嗰段時間可以講係停頓咗。我唔知道乜嘢係自閉症，但係就覺得事態好嚴重。於是老師就建議我哋帶個仔去睇醫生。佢話最好就係及早得到診斷，咁樣我哋就可以明白到點解個仔會有咁嘅行為方式，同時亦都可以制定計劃點樣去幫佢。醫生話俾我哋知，自閉症係一種成長出現障礙嘅情況，佢影響到我哋個仔同埋其他人以及環境嘅關係。當佢話喺澳洲有超過20萬人係有自閉症嘅時候，我真係唔能夠相信。咁佢淨係話幾乎每100人就有一個係咁。醫生仲話我哋個仔呢一世都會有自閉症。突然間我哋就再次感覺到好迷茫，我唔知道可以去邊，又或者可以做啲乜嘢嘢。我好驚，我極之希望可以幫到個仔，但係我又唔知道點樣做。我心目中自己嘅家，對未來嘅美麗形象已經幻滅咗咯，就好似出街都係一個噩夢。我個仔唔識得應付，而坦白講啊，我哋自己亦都唔知點樣應付好。佢似乎好驚周圍嘅事物，佢唔能夠應付所有嘅噪音同埋人，對佢嚟講真係實在太難處理啦。嗰陣時我哋都唔係好知道，原來嗰啲燦爛嘅燈光都會令到佢好刺眼嘅。同時好艱難嘅就係佢想食嘅嘢，其實真係唔係好多。佢日日都只係想食誤茶嘢嘅多士，又或者係蘋果咁。我哋諗佢可能會病。
到俾錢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好驚㗎。冇人可以掂佢嘅頭髮，我哋唔可以幫佢梳頭，又或者係洗頭。仲有嘅就係我哋根本唔可以幫佢剪頭髮添。我仲記得第一次我帶佢去飛髮鋪嗰日，我就話俾自己聽，我永世都唔會再帶佢去噶啦。我太太會趁住佢瞓着嘅時候，同佢輕輕咁樣梳下佢嘅頭髮。每個有自閉症嘅兒童都係唔同嘅，每個家長都有自己要行嘅旅程，一切都係關乎學習同埋理解你自己嘅細路仔。隨住時間過去，當我哋開始學習點樣去幫佢嘅時候，責備同埋混亂就開始消失啦。其實我哋唔需要單獨咁樣去做，喺呢個過程當中有好多人幫過我哋，醫生啦、語言治療師啦、老師、家人同埋朋友都有份幫我哋去幫我哋嘅細路仔。呢個係一段好漫長嘅旅程，但我知道我哋係行緊一條正確嘅軌道上面。我太太同我再一齊努力。喺食晚飯嘅時候，我哋會一次又一次重複練習一啲字，然後佢就會慢慢咁樣開始同我哋講一啲字。每講一個字，每一個微笑，每一次佢嘗試食一種新嘅食物，都係值得慶祝嘅事情嚟㗎。喺開始嘅時候，我哋並冇太多家人嘅支援，就算我哋嘅父母嚟咗澳洲同我哋一齊住，都係有困難嘅。佢哋認為我哋俾人詛咒咗，佢哋擔心個孫大咗之後唔能夠承擔一個男人嘅責任。而我覺得我嘅父母因為咁，曾經有一段時間好失望。對佢哋嚟講，可能會比較容易接受嘅係一個佢哋睇到身體有殘障嘅孫。隨住時間嘅過去，我嘅父母更加深入了解自閉症之後，佢哋就能夠更加扶持到我哋，亦都更加投入。我媽媽叫我哋嘅仔係佢嘅小福氣。我個仔其中一位老師係相當之好嘅，佢知道我個仔最大嘅興趣就係足球，所以佢就用呢一種興趣喺各樣嘢度都吸引到佢，譬如話數學啦、科學啦、閱讀啦，總之係任何一啲嘅科目，佢都會用足球嚟作為解釋。當我個仔12歲嘅時候，佢可以話俾你知喺世界盃賽事每個球員嘅名同埋平均嘅成績。有自閉症嘅兒童似乎係活喺佢哋嘅自己世界裏邊。咁雖然佢好似唔介意，但係諗起我個仔成世都會咁孤單嘅時候，我就會感到好困擾啦。因為只有自己嘅家人喺後院同佢玩，支持佢，佢從來都交唔到朋友。呢件事真係令我感到好心碎。於是我就決定同學校講，俾我個仔加入佢哋嘅球隊啦。我解釋話，我個仔係會覺得有困難嘅，佢真係有嘗試同其他小朋友一齊玩，但係似乎就唔知道點樣玩法，又或者要講啲乜嘢嘢，同埋做啲乜嘢嘢。不過我真係覺得呢一個正係佢需要發展社交技巧嘅最好方法啦。咁教練就同意嘗試俾佢加入，而每個人對佢都好有耐性。但係咁係值得嘅。曾經有段時間，我哋覺得冇乜希望，但係喺接納同埋學習之下，我又再一次搵到希望啦。我哋個仔周末去咗一個足球營，係17年嚟我哋分開最長嘅時間。我為佢感到自豪，我哋一家都成長同埋進步咗。
雖然我哋永遠唔知道前面嘅路係點，但係我哋知道關鍵就在於我哋今日可以做啲乜嘢嘢。今日我哋唔會再迷茫，我唔再為過去或者係將來而擔心。今日我同我個仔喺埋一齊。